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喺度做換膚，咁有啲乜嘢好處咧？就係梗係再靚啲啦。咁而我哋做換膚有啲乜嘢嘅產品需要用到啊？其實咧我哋平時買嗰一套套裝裡面咧已經有㗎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額外再買其他嘅產品，只需要我哋用返平時用嘅產品就可以㗎啦。咁包括有啲咩？我講咗其中最重要嗰3樣嘢先。咁就介紹俾大家，就係其中一個咧，就係 Boosty Boo 嘅產品。佢裡面咧有一支 Booster 啦，呢個 Booster 都係好重要，你哋平時都用緊嘅。咁另外一支就係 Serum。咁呢支 Serum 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幫助吸收，係啦。咁同埋仲有就係最重要一個就係呢一個 Cream 啦。呢一個3個產品就係呢一個換膚嘅靈魂所在。咁另外我哋做完之後，仲有一個小技巧，同埋有一個產品係超級正嘅。咁都係喺呢個套裝裡面嘅。你如果想知道嘅，我都可以 share 俾你嘅。不過你要 PM 我參加我哋嘅換膚班，我就可以慢慢詳細每個步驟教你哋點用啦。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PM 我㗎咯喎。拜拜。